我哋而家去咧就去皇室堡，皇室堡咧即係歷史悠久到我全部都唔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想當年皇室堡嗰個一幅牆嗰度咧，就係有啲花紋啊，就係好似狐狸咁樣，所以引到好多人去睇嘅。咁而家個皇室堡仍然仲喺度，不過就狐狸就唔見咗啦。日日啊，即係一盛傳嗰陣時咧，好多人影相嘅，即係話狐狸啊，有咩形狀啊，有乜嘢啊咁。嗰啲咧其實係雲石可能啲紋啊，係咁樣可能睇下三分想像咁。有呢幅呢牆嗰個雲石牆嚟嘅。哦，呢個有9隻狐狸頭喺度。係啊，嗱嗰隻紅色嘅，同埋呢度都係百德新街。係，但係呢度都係百德新街，但係佢叫做大丸百貨公司。不過大廈都係叫百德新街嘅。喺呢入邊好多嘢食㗎，有好多小食㗎，全部都日本小食。所以靠買日本嘢咧，就喺度買啦。係啊。哦，或者你喺呢度打卡啊？嗰段冇得打卡嘅，不過嚟睇下。呢度係松板屋，係啊，呢度松板呢度啊。哦，好巴閉嗰陣時日本。係啊，豬比賽2間，就有夜總會嘅，豬食夜總會啊，即係啲魚艇咁樣嗰啲咧。咁咧夜晚咧呢度啊，可以咧嗱嗰度咧，嗰度有啲級咧可以落船嘅。咧嗱類似嗰啲嘢，咧就有個船家咧就煮下啲嘢食啊，淥下啲嘢食啊。哦，佢仲係話有燒鵝賣粉嘅，好平幾足。嗰個係總統戲院嘅前身嘅，即係競選嗰啲售票區啊嘛。呢度就係豬仔翅啊，豬大腸啊，哦，呢度魚蛋啊，一路好大，一路都係哦，呢啲都係啊。嗰邊有冇㗎？嗰邊？你去到嗰頭就喺呢邊，好多嘅，即係有位佢哋就擺㗎啦。嘅3元，呢一邊就唔係㗎啦，舊樓嚟嘅，就拆咗起咗黃金廣場。咁咧呢度咧嗰啲的士嗰度咧就擺滿晒啲大排檔啲人喺度食嘢，中間咧就有賣菜啊、賣魚啊、賣豬肉，一路就去到天橋嗰度就。哦，即係街市咁樣就買啲嘢，就街市。哦，同埋有啲排檔啊嘛，有啲大排檔啊，飲咖啡奶茶。門口啦，嗰度咧就係啲電車穿出嚟㗎啦，穿去呢度，穿去周圍穿。咁總廠變咗商場啊、食肆啦咁樣，但係冇咗個舞台，啲星海會係啊，佢嗰度咧都係曾經做過一個舞台嘅。我記得喺度保持翻咁樣嘅啲咁。所以後邊你未見到嗰個頂嘅，嗰個頂就係呢度最頂啦。